夏天去聖誕老人村究竟係點樣嘅體驗？雖然都知道咧夏天去聖誕老人村咧係冇乜 feel 嘅，咁但係一場嚟到芬蘭咧都想去見識下。老實講咧，我覺得呢個地方都幾商業化，加上咧夏天其實好多設施都冇開啦，只係得返呢啲商店為主，咁而且咧全部都係好貴嘅。咁但係咧都唔係完全冇嘢做嘅。首先咧可以嚟呢個北極圈線度影相打卡啦，跟住咧就可以排隊見聖誕老人。咁咧就算夏天呢個淡季咧，我哋都要排成半個鐘咧先可以同聖誕老人本尊見面啊！見聖誕老人咧就係免費嘅，咁但係如果你想要買翻啲相同片咧，就要另外俾錢啦。寄明信片咧都係嚟到聖誕老人村嘅指定動作啦，佢仲有一個郵筒咧係專係 for Christmas 嘅時候先寄出嘅。由於係夏天啦，好多嘢都冇開啦，其實夜晚嘅時候咧只係得翻一間餐廳有開。咁一場嚟到芬蘭咧都想住下呢個玻璃屋，不過咧夏天住呢個玻璃屋咧都要有啲心理準備。第一咧係唔會睇到極光啦，第二咧就係好夜先會天黑，第三咧就係你第二朝起身嘅時候，間房就算有冷氣咧都會好似溫室咁有啲熱嘅。雖然淡季嚟聖誕老人村就的確唔算好多嘢玩，咁但係咧可以到此一遊咧就已經好開心啦。